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重新翻嚟講過呢一部機器，咁好耐唔見啦，我哋都呢一部機器咧，點解今日要重新過嚟講咧？因為咧佢係我哋今次重新優化咗之後嘅產品，帶大家過嚟認識一下新嘅一啲嘢喺裏邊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封面界面啦。咁依家我哋咧入去呢度睇睇我哋嘅新功能，現場錄音。好多人咧需要會議嗰陣時用咧，就可以喺呢個地方點開去錄音。錄完音之後，佢會幫你潤色，去幫你總結嘅，呢個非常好噶。咁咧，佢呢一個軟件咧，佢可以直接幫你區分講話人1、2、3嘅，你就唔使擔心到時候開會嘅時候有乜嘢係分唔清楚嘅。嗱，當我哋依家開始轉寫完之後，就可以幫你去總結啦。呢個咧係我哋嘅新出嚟嘅一個版本，就係咧更新之後嘅。裏邊咧有好多嘢嘅，譬如你係會議用噶啦，或者係個演講啦、呼叫嘅都可以。包括咧，無論你係從事咩各行各業都可以攞嚟用嘅。只要你關節到自己需要錄音功能嘅，佢都會幫你去總結。嗱，呢個我就唔細講啦，直接我哋可以通用版本去生成。咁生成咗之後咧，佢呢度咧會有兩個嘢嘅，咁我哋嚟睇一睇。好嗎？好，依家就生成咗出嚟啦。佢呢個咧就可以直接，你睇我哋啱先只講咗咁樣一句話，但係佢可以幫你潤色並且寫得非常之靚，全部都係啲文字形式嘅，好多人需要嘅呢啲啊，直接幫你將呢啲嘢寫到明明白白，包括思維導圖都好方便嘅。嗱，我俾大家睇睇，我哋放大睇一睇呢個思維導圖啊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就有好多人擔心，咁呢啲嘢點樣傳出嚟啊？呢個位置就可以直接將佢分享出嚟嘅，好方便噶啦。將你所需要嘅導呢個直接揀自己想要嘅文件模式導出就得噶啦，好方便嘅。係，咁跟住咧就到同聲傳譯呢個功能咧係非常多人中意嘅。好多人中意睇電影、睇電視，但係咧又唔知佢喺度講乜嘢，咁咧就可以攞呢一個功能去做啦。呢一個咧佢係非常好嘅，佢係一邊講嘢咧，你就一邊將佢同時間譯出嚟。咁咧我哋就有一個新功能係亮點，因為其他嘅機器都冇嘅，同聲傳譯咧好少可以做到咧可以發出聲嚟嘅，呢個係我哋一個亮點，佢係可以將呢個聲音直接講埋出嚟嘅。我哋打開咗呢個麥之後，佢即刻就可以出嚟啦。So we have a new feature that is a highlight because other machines don't have a syncrophonic memory that very few can do. It can produce sound. This is our highlight. It can directly 好，咁呢個同聲傳譯同樣嘅，我哋都係可以同樣嘅，佢都可以喺呢個界面度出嚟嘅，又係一樣，同聲傳譯都可以幫你做總結喎。跟住到第二個功能，對話翻譯，呢一個功能咧就係好多人咧去旅遊嗰陣時最適合用嘅。呢個只需要你點一下，佢就即刻出嚟，我哋可以直接翻譯啦。Yes. All I need to do is click on it, and it will come out immediately, and we can trick. 好多功能咧係一定要長撳嘅，呢個只需要你點一下就 OK 啦，佢好方便嘅，一樣可以離線嘅。咁我哋而家就講下下一個內容，音視頻翻譯。呢個翻譯咧係非常好嘅，好多人需要去開會啊，或者係有咩作用嗰陣時都有
都可以用到。咁我哋依家嗱，我哋假設我哋而家打開一個音視頻嘅通話，咁咧發起通話，咁發起通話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做到一個咩內容咧？用手機揀好你嘅語言之後，嗱，譬如話我依家手機揀係英文啦，咁佢咧就可以揀粵語啦。我哋入去，對方係唔需要下載任何嘅一個軟件嘅，直接咧掃碼就可以入得佢嘅，好方便嘅。分享一個碼出嚟得㗎啦。咁我哋依家一邊講話咧，佢可以一直咁樣出嚟嘅。嗱，兩部俾你對比一下。佢咧係會以文字嘅形式出嚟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可以直接去使用嘅一個。無論你同咩國家嘅人去講話，都可以去實現到嘅一個功能。OK，咁我哋呢個咧就過去啦。同樣嘅語音都係一樣嘅，呢個咧就直接就係咁樣入去得㗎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睇下拍照翻譯。我哋呢個拍照翻譯咧有一個非常好嘅功能，就係自動識別。呢個咧係你唔知道對方係咩語言嘅時候，都可以去選擇用到嘅。依家我哋喺度影相。佢可以直接掃描，這個倒是太近然後嗱，可以睇到英文嘅咧就會轉成中文嘅，佢非常好嘅。好，呢個咧就係拍照翻譯啦。咁離線翻譯唔使多講啦，同呢個對話翻譯一樣嘅。下載一個語音包就可以使用啦。好，我哋一直講一講我哋呢一個主頁面另一個隱形嘅功能，俾你睇下先。點開跨應用翻譯，呢個翻譯好正啊！用呢個你只需要喺第三方軟件，你如果想同啲朋友發啲信息啊嗰啲嘢都 OK 嘅，你直接可以撳住講話啦。嗱，喺呢度。當你喺呢個界面之後揀好語言之後，你就可以發送信息㗎啦。嗱，我哋而家試下先，撳住講。你好，你今日想去邊度食飯啊？ Hello. Oh, where do you want to eat today? 咁我哋可以將呢段話發送出去㗎啦，好方便啊！你又唔需要打字，又唔需要驚自己唔識對方嘅咩係嗰啲語言點樣打。咁今日咧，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新功能啦。同埋咧有啲優化咗之後嘅功能咧，全部都喺晒呢度啦。睇視頻嘅朋友咧，如果睇到我哋呢條視頻，對我哋呢個非常感興趣嘅情況下，你哋過嚟揾我。呢一個憑呢條視頻588就可以攞低啦。咁跟住我哋再同你講一個接尾嘅一個小曲啦。呢度我哋有一個新出嘅產品，非常靚嘅機型。第5呢一個咧就留低下一條視頻，繼續幫你哋介紹。記得關注我哋喎，要咪就錯過啦。咁今日我哋嘅視頻咧就介紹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